你有冇試過剪報揾資料，或者係抄書幫仔仔做 project 啊？每次遇到呢啲問題咧，都會好麻煩噶，因為圖書館借翻嚟嘅書又唔剪得，而報紙上面嘅圖片又太細張咯，咁點算啊？唔使怕，依家你只需要用 HP 多合一打印機，輕輕鬆鬆撳幾個掣，就可以做到咁繁複嘅工作噶啦。你只要將你揀開嘅報紙放入去，然後撳影印嘅掣，再選擇裁剪嘅部分，選取你所需要嘅部分，再按縮放大小去縮放你嘅大小。例如我會揀縮放到頁面，再預覽一次，然後就可以 print 出嚟㗎啦。仲有就係呢一部機係獨立墨水，又支援 XL 加大碼墨盒，咁印相嘅成本就更加低啦。想有咁方便嘅功能，只要你有一部 HP Photo Smart Premium C309A， 或者係呢啲型號嘅多合一打印機，咁就得㗎啦。真正多合一，唯有 HP 多合一。